舉一啲例子啊。最近亦已經差唔多2歲啦，咁你同佢一齊咧睇圖書嘅經驗啊。我哋最近睇嘅圖書咧，佢開始有佢自己嘅喜好啦，因為差唔多2歲啦，係啦，咁好多時都係同佢嘅生活會有關係嘅，係啦，例如最近我哋會即係可能同佢搭唔同嘅交通工具啦，又會去下旅行啦，咁所以當佢睇圖書嘅時候，佢就開始對交通工具係有興趣。咁譬如呢一本《這是什麼車》啦，其實我第一次同佢睇，佢已經認得呢個係的士，呢個係巴士，即係我問佢呢個係乜嘢車啊，佢自己已經識得答啦。咁如果譬如有一啲3輪車啦，咁其實佢從來都未見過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當我同佢講，佢講單車，但係我同佢講話呢個係3輪車喎，佢即刻就會聯繫到佢喺托兒所唱嘅兒歌，因為有一首係叫《3輪車開得快》，係啦，咁佢就識講3輪車，原來佢係識嘅，係啦。咁當我再去同佢詳細講呢一個3輪車有凳坐嘅喎，呢個係人力3輪車，咁佢亦都即刻可以重複到我講呢個句子，人力3輪車。